中咧七欖咧，外國人可能比較中意啲。其實會唔會令到九龍城區內嗰個格調都提升？因為佢哋嗰邊可能小店多，可能啲人就文青多，佢哋可能就搭到去宋皇台站，佢未必喺啟德嗰邊過。咁你覺得整體會唔會個形象上都可以帶動到九龍城嗰個變化？咁係七欖嘅 audience 嘅 segmentation 一定係同其他活動好唔同咧，即係好多唔同世界各地嘅朋友過嚟睇啦。見到我哋即係其實都唔係淨係講17號至19號嘅，咁我講呢兩日啦，同埋 even 今日咧，其實都已經有一啲即係可能輪椅賽啊，或者青年版本嘅邀請賽等等嘅進行。咁所以其實即係唔同年紀嘅朋友啊，或者唔同地方嘅朋友都嚟到我哋啟德體育園。咁對於佢哋去享受我哋園區裏邊嘅設施之外咧，可能去帶動到其他九龍城區其他嘅一啲消費啊、零售，等佢哋可以接觸到我哋九龍城區或者係其他地方一啲嘅文化嘅，譬如話啱啱所講嘅九龍城就係光景之旅啦，即係我哋都有一個熱點喺度嘅。其實咁等佢哋了解多啲九龍城，其實我諗嗰個唔同文化嘅融合都會好好。舊年咧有居民反映嘅話，球迷即係都啲噪音太熱情啦，太熱情嗌啦，可能場內啲音響啦，又或者周圍可能有人食煙啦，其實都有唔同各式各樣嘅滋擾嘅。今年你哋有冇同即係主辦方同埋警方去溝通咧？點樣去改善嗰個管理咧？其實主要咧，我諗未必係主場館裏邊嘅歡呼聲啦，因為出邊咧有個東營嘅地方，其實而家都會有一啲 pre-hit 嘅一啲活動喺度進行。咁上年咧，即係可能有一啲聲音，可能音響就係可能太過低頻啦，即係 bass sound 太重咁樣。咁所以今年體育園咧，其實都有同主辦方做 remind，即係提醒咗佢哋啦，即係低音頻嘅聲響咧就盡量要減低啦。咁同埋佢哋兩方面咧，即係主辦方同埋體育園咧，其實都會即係不定時喺附近啦，即係東營也好，場館度咧會檢測佢哋個分貝嘅聲音，盡量去了解翻嗰個情況。咁亦都做多咗一步嘅，體育園亦都喺我哋附近嘅屋苑咧都有發出個通告啦，俾翻啲住客或者居民知道。咁如果真係有太有影響嘅話，其實當中就有啲投訴熱線，咁收到投訴嘅時候咧，佢會即刻去即係個場地嗰度處理。咁所以呢一方面佢哋都好理解嗰個即係居民嗰個需要。咁但係當然亦都有其他問題啦，即係可能有一啲會唔會有機會可能係食煙啊，或者係飲酒去嘔吐等等嗰啲咧，咁即係好難避免。但係咧，即係喺場館裏邊亦都會有即係控煙辦啦，咁亦都體育園亦都有一啲人手咧去安排，就係提醒翻，如果要食煙咧，就去翻嗰2-3個嘅食煙嘅吸煙區嘅範圍，係啦，咁亦都飲酒更加緊要，因為我哋今次嘅活動咧，其實都有主張一啲青年兒童嘅參與嘅，咁所以即係飲酒上面都一定要有責任性咁飲酒啦。即係18歲樓下咧，佢哋都好睇得好緊嘅。咁如果真係即係18歲樓下買酒嗰啲，佢哋就唔太容許啦。咁就可能有機會咧會即係要趕你出場嘅。咁所以希望大家 enjoy 嗰個活動，咁未必一定係咁飲酒先係個氣氛先係好嘅。係，我又問阿邦啦，我知道阿邦咧都同啟德體育園咧就有傾過，因為咧舊年都有啲人反映嘅，餐飲選擇又唔係太多啦，排隊時間亦即係過長啊等等，咁趕客咁上下啦，個感覺係。你了解過啦，依家情況點？我諗上年嘅情況就因為啱啱開張冇耐啦，咁大家生手咯。但我哋其實睇到咧，睇到體育園咧，其實已經係上晒軌道啦。咁我哋亦都體育園亦都被選為咧，即係可能香港成為香港最主要必去嗰個旅遊景點添，咁所以咧，即係其實個運作暢順㗎啦。咁同埋咧，如果你話講到食嘢嘅話咧，頭先我都講，哇，可能有陣時咧10點鐘就散場啦，咁都想食啲嘢㗎嘛。咁其實以我所知啦，咁咧而家喺體育園入邊啦，都有一啲餐廳啦，可能係開到咧12點鐘，甚至有一啲可能係食下串燒啊，食下即係可能飲下酒啊嗰啲咧，係可以咧開到凌晨1點啊、2點啊咁樣。咁所以已經係可以照顧到咧，即係起碼喺啟德體育園入邊嘅商場啦，係可以照顧到咧，即係入場嘅朋友，不管係香港居民又好，佢係訪港旅客都好，如果佢係想係即刻咧醫肚餓嘅話咧，係一定有嘢食嘅喺。好，即係九龍城嗰啲係咪都會開夜啲咯？其實佢哋都係嘅，即係我諗都大概去到12點1點度。咁當然食材準備、人手嘅準備咧，咁始終係3日嘅活動，世界各地嘅朋友都過嚟，咁同埋即係都係一啲進出啦，即係睇完賽事又可以去食完嘢，食完又可以翻去睇翻賽事。咁我諗呢個佢哋都準備充足，因為始終有咗上年嘅經驗。但係會唔會係某一啲嘅餐廳可能佢哋有啲特色嘅就會容易啲？如果唔係咧，因為都有啲譬如火鍋店都有講話，其實生意好難做最近。
可唔可以分享下？我諗即係九龍城區裏邊其實都唔同類型嘅食肆咧，即係啱啱再講可能即係有啲泰式嘅串燒啊，或者係有潮州特色啊，或者係酒吧啊，或者小型酒吧都有。可能喺佢哋個氣氛或者音樂上邊嘅一啲配合咧，即係希望令到即係外國人啦，可能旅客佢睇完個活動之後，其實可以將個氣氛繼續延續。咁啊當然即係提振經濟都唔係淨係九龍城嘅，咁能夠延續翻去蘭桂坊啊、蘇豪區或者落4佛台、尖沙咀個範圍咧，咁呢個亦都係七欖嘅傳統啦。阿邦你都提及過咧，即係七欖旅客咧一向都被視為高消費群啦。如果整體咧，其實如果我哋想接待更多海外一啲高質量、高消費嘅旅客咧，你哋業界有冇啲咩嘅優化方案可以提出嚟？嗱，我哋其實咧我自己第一個立場啦，咁咧打開門嘅，我都講過好多次，所有嘅旅客不管佢咧第一次嚟香港，佢點樣都好啦，我哋都咁歡迎嘅。但當然啦，在商言商，我哋就梗係咧就係想接待多一啲咧，即係高消費嘅客人咯。我諗其實咧，嗱，我哋睇到我成日都講幾年前咧，我哋講盛事經濟咧，大家都喺度咧笑我哋啦，或者質疑啊咁樣。但係而家大家睇到我哋唔搞盛事，我諗香港市民都唔放過特區政府㗎啦。我哋繼續要多啲唔同嘅音樂會啊，或者我哋有多啲唔同嘅展覽。好似你過去嘅3月，咁我哋有 Art Basel，咁好似而家其實喺西九嘅，亦都有一啲好高檔嘅展覽做緊啦咁樣。咁呢一啲都係唔同嘅方法。係可以吸納到一啲咧高消費或者佢有好豐富嘅旅遊經驗嘅客人嚟到香港咯，呢個都係一個